你知唔知道而家農村30歲以上嘅光棍佬啊，個數量真係太多啊！其中大多數人估計呢一世都搵唔到老婆。嗱，我嗰日打車咧，聽個師傅話，佢哋嗰條村啊有10幾個光棍佬啊，好多都30幾歲，馬上奔40啦，仲未有結婚嘅大有人在。嗱，呢啲人咧，佢有一個點樣嘅特點咧？相貌唔多出眾，一般係父母啊幫襯唔到嘅。屋企咧比較貧困，再加上父母年紀大咗，身體又唔好，仲需要你去照顧。喺農村啊，佢哋鄉下都係有自建房嘅，有啲人勉強喺縣城買咗屋，只係東拼西湊，俾咗個首付，每個月嘅房貸真係實打實你要還噶嘛。嗱，其實呢啲咁嘅單身嘅兄弟啊，自己佢唔想結婚咩？同時佢又要承受屋企裏邊催婚嘅壓力，而家咁嘅情況啊，真係比比皆是。一手拿落去成扎，幾乎可以講每一條村、每一個社區、每一個鎮、每一個縣城，真係非常非常多。大齡嘅男光棍同埋剩女呢就唔一樣啦。男光棍呢唔單止係數量多，而且佢哋冇得揀。你話我正話講呢一種嘅條件，你話係差咩？呢啲兄弟真係唔係好食懶做嘅人㗎噃，好多都係本本分分、踏實能幹，但係就為人真誠實在。具體嚟講，嘴笨，唔識講嘢，唔中意講嘢，唔懂得浪漫，更加唔會主動去討好女仔，去氹女仔開心。咁冇辦法嘅，天生就係咁，因為競爭太過激烈。